今日呢個由星象圖開始講啦，而家呢個呢，就係熒惑守心個示意圖嚟嘅。好啦，呢度參宿火星，跟住呢，係啦，就係呢張圖啦。有冇睇到？呢個喺出邊外圈嘅火星，內圈就係地球嚟嘅。所以其實上唔係咩逆行，只係因為相對位置喺個視覺上邊就變咗逆行嘅啫。好，呢度見到順行、流、逆行、流，跟住就會順行翻㗎啦。中間呢個呢，參宿2，前邊呢有個1，然之後3嘅。我哋睇翻之前嗰個有得喐嘅。再睇一睇，係啦，呢個就係叫做熒惑守心。因為呢個圖呢，應該話呢個像呢係比較難理解少少。其他嗰啲呢，書度點樣講就點樣睇啦，就冇乜特別嘅。天髓象現吉凶，基本上呢有好多書都可以參考嘅。五星占係最早初期我揾到一本書，應該係好早嘅，但係我揾唔到作者邊個。史記入邊呢就有天官書、天文志、靈台秘苑，仲有呢就係開元占經，就係呢個啦。開元占經，同埋就係話我哋要知道，其實你睇星象嗰陣時呢，唔係單單睇個星象，仲有睇個氣候啦。風雨雲都有嘅，你有聽過風雲色變？咁所以就係話，如果你睇星象嗰陣時呢，我哋要留意埋頭先講嗰啲嘢。如果唔係呢，就好多時呢就係睇唔準嘅。喺呢度我就係咁呢度一動，熒惑犯心，戰不勝國，大將鬥死，一躍主亡。同埋你再睇翻歷史，好多時呢寫嘅嘢呢都會兇狠好多。咁寫到咁兇狠，梗係要有啲作用㗎啦。原因就係政治上邊嘅需要，尤其是上層建築需要嗰陣時呢，就會寫得好兇狠嘅。我哋就冇需要去太過注意佢呢啲咁嘅形容詞。我哋最主要嘅呢，就係要知道呢啲事件。同埋嗰個星象嘅配合係啲乜，咁啊夠㗎啦。呢度熒惑守心呢度講多少少，80年一次。咁呢個係指呢火星流同埋參宿嗰個2點嘅距離啊，大概1度。咁啊80年即係叫做精準啲啦。如果將佢個誤差值推闊少少呢，就40年。再闊啲呢，就可以去到15度嘅大概，咁就會個週期就會縮短啲。因為一定講咗呢個呢，就係話，因為之後如果我有提翻嘅話呢，你可能就會話：咦，今次點解講15年或者話得個20年啊？諸如此類。你之前唔係講40年嘅咩？就唔係亂搬龍門。佢主要就係話流同埋參宿嗰個位置嗰個嘅誤差係幾多嘅啫。占星部分呢，係咪星占？即係而家講嘅呢個天象呢，就大概講到呢度先。跟住呢，就想補充講翻就係啦，西朝鮮由於侵之前就貿易戰，咁啊西朝鮮就應該都有啲事嘅。佢之前舊年啦，應該佢就話 GDP 應該有5%嘅嗰個數據，我真係唔知信唔信好。房地產即係再之前啦，爆煲之後，咁嗰啲債券去咗邊呢？而家好似冇人知。經濟佬就話可能變雷曼嘅債券，然之後再分派出去啦。唔知，即係我都唔知。失業率好耐冇公佈啦，
即係而家我主要就係講翻啲問題出嚟，因為我都揾唔到答案嘅。外資就撤走就一大堆嘅。呢度你會睇到啲名就係外資撤走嘅公司啦。咁啊唔讀啦，係啦，都有好多下嘅。咁所以就話我真係唔知道嗰個之後個經濟係點樣。嗱，呢度所以就只能夠話係斷估，即係講個問題出嚟。咁有冇判斷？冇判斷，就好似我哋咁啦。唔知係咪因為經濟就好得滯，有通脹，所以公共醫療呢就要加價。呢個就係大概嘅評語啦。跟住落嚟就會講翻今日主要講嘅啦，就係董事長八字。呢個八字呢，只係搜集資料翻嚟，因為我哋冇可能知道準確嗰個出生日期係幾時嘅，時辰就更加冇可能知啦。咁就話綜合咗啲資料，呢個日子呢，就正路嚟講就唔會有啲唔會有錯噶啦。所以就算錯都冇辦法，我哋暫時就以呢個八字作為一個反推。好啦，開始。1969年呢，阿董事長呢就叫做上山下鄉。上山下鄉應該大家都知道係咩一回事啦。唔知係咪呢個時間呢，佢就冚起個200斤就唔需要換肩嘅。1974年就係呢個啦。下底呢個就係一紮我寫咗嘅流年嗰個要留意嘅流年啦。中間大運上邊呢個八字啦。74年就加入呢個叫做鐮刀錘仔會嘅。75年讀大學，咁所以就唔好笑佢係小學生啦。79年呢，就係做咗一位彪哥嘅秘書。呢個真係秘書嚟㗎。82年呢度呢就好啲。呢度呢就係叫做副書記。副書記呢就唔係秘書，你可以當佢係一個職位，任術有個任啊，任係正官嚟嘅，只係個大運唔就嘅啫，所以未輪到佢啦。1979年呢就結婚。82年呢有正官之後呢，佢又離婚。呢個離婚呢都講得通啦，因為一柱嗰個日元呢就喐咗嘅，戌同酉又害，咁啊講得通。結婚嗰個幾味呢，我就唔知點解，咁但係由佢啦呢啲，因為唔知佢個八字嗰個真係點解嘅，呢度我就唔考究啦。去到1985年呢度就好啲，就係話你當佢去咗一間廠或者廠長或者做咗經理咁上下啦。88年、90年都係，就係換咗唔同地方做咗一個即係嗰個廠長或者經理啦。1999年己卯呢，呢度就好啲，呢度就差唔多係叫做升一級嘅經理啦，你就咁樣當佢啦。講漏咗1992年，1992年壬申就係佢個女出世，呢度都講得通嘅。跟住落嚟就係2002年，我打咗星嘅呢個流年，因為又出現咗正官，呢度呢就行水運，所以正官呢就有力啲，就更進一步，應該係叫做正部級。再睇落去07、08都係有水嘅。呢度呢就向董事長個位呢就更加邁進咗一步啦。最後就係2012年壬辰終極做咗董事長。喺呢一年嘅9月呢，就有個插曲，就話佢背脊痛。實際係咩事？我唔知，因為呢個叫做點講呢？冇得證實嘅。不過唔緊要，
喺呢個八字入邊呢，我哋就都要斷估佢本身身體個類有冇毛病啦。咁根據翻呢樣就係話佢水應該會出事嘅。咁就係水嘅病嘅話呢，就係呢個血液啦、泌尿系統呢個水出事。水出事之後呢，最容易再出事嘅就應該係火。如果火出事嘅話呢，第一個就係心臟，跟住係眼。嗱，呢啲都係我哋斷估嘅啫，因為我哋好難證實。不過唔緊要，都係講咗先。唔理佢身體邊個部位出事，或者話有病痛，佢有一個叫做副作用呢，就係會第一樣嘢就係頭痛，或者話經常頭痛啦。最厲害嘅可能就係2023嗰個癸卯年，呢年就應該係最多嘅。嗱，呢啲又係講咗先，就等證實啦。另外仲有就係話痛嘅地方呢，係左邊個肺部啊，心臟向左再推過去左邊，然之後就係右邊呢，就係右上角，差唔多去到肩嘅位置啦。嗱，呢個就係大概佢身體嗰個部分，就話如果有事係點樣，就係呢樣嘢啦。跟住2026呢，就係丙午啦，赤馬紅羊赤馬呢年呢，應該就係話跟住落嚟啦，身體會轉差啲嘅。跟住落去呢，再轉差嘅呢，2027丁未呢就更加差啲，因為水就一定會有事嘅。頭先講啦，如果水有事嘅，跟住落去就係佢個火會有事啊嘛。咁所以呢個就係大致上講咗呢個八字嗰個時間點。咁因為我哋係以反推嘅嗰個方式啊，所以就唔去再推算佢嗰個時辰係乜嘢。因為你一再去推算個時辰係乜嘢呢，你就好容易穿鑿附會，變咗去為解釋而解釋。咁我哋唔做呢樣嘢，我哋就係以而家個事件對翻個流年，就反推翻呢個八字。總體嚟講，我覺得就係幾像樣嘅。呢個八字應該就係阿董事長個八字嚟㗎啦。咁就話要證實嘅嘢，就而家就冇得證實，只可以就係話之後再去證實啦。至於2028年呢，理論上就係都會差啲嘅，即係如果話證實呢個八字係佢嘅話，咁其餘嘅嘢就睇佢自己造化啦。諗呢個人阿董事長佢有啲咩事，當然關好多人嘅事啦。尤其是如果佢有咩動作嘅，真係日本有事嘅，咁啊可能真係會有事嘅喎。嗱，呢啲唔知，只不過就係話睇翻佢個八字係好有呢個象，咁我都順便提一提。今日呢就講嘅嘢就係咁多先，咁我就會再揾翻啲資料睇下有冇仲有啲資料可以揾到。揾到嘅話呢，我就會再講嘅。今日講住咁多先，多謝晒，拜拜。